今晚好犀利，收工。我哋去食好嘢。係啦，今日帶長興食好嘢。你食過脆雞未？未喎。嚇，真係未食過脆雞？脆雞。係啊，嗰個脆雞。你知咩嚟㗎？知啊。好，我哋就喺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脆雞啦。係咩嚟㗎？咩肉嚟㗎？隻雞係嘛？正常雞翼係嘛？喺度啊。正常聽脆雞，我哋試下啦。我哋有咩先？有咩特別先？冇咩脆雞嚟喎。脆雞啊？你試下。即係普通嘅啫係嘛？唔係啲咩肉嚟嘛？唔係雞嚟㗎，雞嚟㗎。都有啊。帶我哋嘅長興香港先生，我哋嘅好西女男團脆雞，咩感覺啊？第一次食脆雞，原來好好食啊！多謝 Matthew。喂，你本來以為啲咩肉啊？佢係脆雞，你以為係可能，但係唔知食佢咩肉啊？我驚佢昆我啊，但係呢個兄好兄弟咧，係介紹好嘢俾我得嘅。再嗌唔該，喂雞哥。OK，拜拜。拜拜啦，謝謝啦，翻香港啦佢。翻香港啦，係啦，我臭 B 啦。我再見啦。好，呢個脆雞之旅完啦，咁啊，翻屋企，下次見。